係唔該。今日想 order 個牛肉球，同埋個菠蘿咕嚕肉，仲有想要多個海鮮泡飯。好3樣嘢先係啦，唔該晒你 ，thank you。Ken Sir， 你唔係煮開呢個意大利菜同埋法國菜嘅咩？做乜帶我食中餐嘅？就係煮開西餐，想食下中菜啊嘛。同埋其實我全家都係做中餐嘅，咁啊唔係做廚就做樓面嘅，所以其實我對中菜都由細到食到大，我自己好中意食中餐嘅。係咁，你應該會學中菜啊？點解你會最後想學西廚咧？機緣巧合個 uncle 問我想做中廚定西廚，咁我其實得幾秒考慮嘅，咁我就覺得，咦，西廚好似有型啲喎。嗰陣時覺得係啦，咁就入咗西廚咯。哦，幾秒改變咗你一生喎。應該係個 uncle 改變我一生。哇！銀絲牛好得意佢個碗。哇！哦，望落似肉丸咯，唔似牛肉丸咯。似獅子頭。係啊，似啊。係啊，好似即係啲 crossover 咁啊！得啲咩試啊？好啊，係咪要溝埋啲湯一齊食咁樣？係啊！哇！我入行嗰陣時咧，師傅同我講咧，佢話：你知唔知中餐最肥膩係乜嘢？咁我哋諗炸乜嗰啲啦。係。佢話唔係，原來係牛肉球。嚇！即係最肥係牛肉。最肥牛肉球。因為落好多豬油落去打嘅。咁而家新派就唔落豬油啦。咁但係呢個咧就好特別，因為係放湯嘅，所以冇咁肥啦。係啦。中餐做到呢個湯好犀利。西餐法國菜做嗰啲consommé 牛肉清湯咁樣樣，有少少似平時食嗰啲雲吞麵啊，咪有啲咁嘅清湯。大利魚湯嗰啲啊。我呢個湯齋飲都正。可以望到咧，佢不規則型啊，即係睇得出佢係即係手打出嚟嘅。好中意湯咧，有少少糖芹喺度，同埋嗰個牛肉球咧有啲馬蹄好爽脆。係咪冇平時食嗰啲咁油膩啫？係啊，同埋咧。海鮮湯細細粒啦，但係入邊勁多豐富嘅餡咯。係啊，我第一次食呢個係經驗，我都覺得呢個牛肉球係非常好食。其實牛肉球咧大致上打出嚟都係一樣嘅啦，但係我哋餐廳咧就將佢攞嚟放咗湯，除咗牛清湯之餘咧，我哋係用啲蘿蔔去熬製，所以佢嗰啲湯底特別係清甜一啲。即係出邊嗰啲牛丸嘅做法唔係呢個做法，呢個係真係好似山竹牛肉嗰個做法。即係入油打咁樣樣，但係只不過佢呢個係放湯做，咁食落去就冇咁油膩。因為你點解會做到咁爽滑咧？你唔落油落去打唔到咁爽滑。哇！佢呢度啲馬蹄咧都放得特別大粒。你係去食到啦，好似1/4都有馬蹄咁樣咯。因為唔係淨係滑咯，佢有爽嘅口感。但係芹菜芫茜你 O 唔 OK 啊？我中意啊！中意啊！我可以直情成碗芫茜湯我都可以飲晒。芫茜同牛肉球就 perfect match 嘅。我細個唔中意食芫茜嘅，但係而家大個咗都中意食嘅。佢個湯裏邊落咗啲糖芹落去咧，係直情係畫龍點睛，我覺得啲味道好清爽，同埋嗰陣香味咧係西餐冇呢陣味嘅。遠處都聞到嗰個香味。好香啊！菠蘿咕嚕肉冇菠蘿嘅，得無花果啫喎。巧妙之處就係佢用菠蘿乾，因為菠蘿咧佢其實會飆水嘅，咁所以咧每炒一個菠蘿咕嚕咧，其實每一次都會有出入唔同嘅。因為菠蘿嘅成熟程度咧，熟過頭佢就會偏甜，生咧佢就會偏酸，所以我哋將佢改良咗，用咗一個風乾嘅菠蘿乾。你試下呢個版本睇下你中唔中？同埋佢呢一個嘅咕嚕肉咧係好似望落似即係嗰啲一塊塊切出嚟嗰啲豬肉，即係五花腩嗰啲豬肉咁樣咯。冇錯，佢就係用五花腩。同平時嗰啲見到嗰啲形狀係唔一樣嘅喎。咁啊試下有幾唔同。同埋一定要記得黐翻啲菠蘿乾喺度。好鬆化喎。我想俾大家睇下咧，佢嗰個望落好似好肥咁樣啦，但係其實咬落咧係一啲都唔肥膩咯。因為佢西班牙豬，係啊，好爽食啲肥肉，同埋你唔覺得佢肥膩，因為佢係食醬果嘅，所以咧佢食落去會甜啲啦，同埋咧就個感覺冇咁肥，即係唔同我哋本地豬咧食落去個肥豬肉就真係好肥，同埋師傅真係 cut 晒上面好肥嗰啲位，同埋下邊比較鞋啲嗰啲位咧，淨係要中間嗰橛咯。係，我就覺得好神奇，你望落就好似好肥咁啦，係啊，但係食落個口度冇嗰個肥膩感喺度咯。同埋我見到你上晒個汁之後咧，佢仍然都好脆喎，仲係，同埋個菠蘿乾幾得意，我未試過用菠蘿乾，係啊，我就係第一次嚟呢度食過之後，我咦幾得意喎呢個。
同埋見佢咧，佢冇多餘嘅汁嘅，係啊，係咪？我哋睇下每一嚿咧拔絲咁樣嘅，啱啱好芒住，又唔會太多汁。呢個汁係點樣整？佢嗰個糖醋汁其實正常咧都係沙沙麻麻嗰啲嘢啦，係咁咧，但係你點樣去收到個汁，好似拔絲咁樣咧，其實就做得好靚呢個汁。我諗你一陣間問師傅嘅。其實我哋喺煮嘅過程當中，只要不斷喺個鑊嗰度加熱，令到多餘嘅水分揮發咗之後，咁咧佢成個狀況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拉絲嘅過程咯。其實好考功夫，因為你做到拔絲咁咧，其實你好容易炒到黐底嘅個鑊，所以好考個廚師功架。哇！呢個係咩嚟㗎？呢個龍王海鮮泡飯。龍王係。呢個似呢個棉花糖多啲喎。唔係，上面呢個咧係用帶子同埋蛋白打出嚟嘅好似魚腐嗰啲物體啦，係啦。法國菜都有呢個嘢嘅，係啊。好特別喎，因為平時食呢啲海鮮泡飯咧，都係你見到成條魚啊，或者係嗰啲龍蝦啊咁樣，但係呢個係整到你估唔到係乜嘢，好特別喎。呢個都係用龍蝦湯整嘅泡飯。哦。你要唔要飯焦㗎？要啊要啊。呢啲米通。好啊好啊。我覺得食泡飯咧，一定要加呢個，一定要攞呢個，係啦。係咧，我點解會介紹呢個咧？因為我其實由細到大咧，你唔好見我而家咁嘅身形，我細個好瘦嘅，係啊，唔中意食嘢嘅。係。跟住咧，我阿嫲咧就諗好多辦法啦，點樣氹我食嘢啦。係。咁啊，有時真係乜都唔食咧，就撈湯飯係最中意食。所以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食湯飯嘅嘢。我都係超中意食湯飯。不過其實就唔好食得咁快，因為湯飯咧，如果你通常咧好容易入口啊嘛，咁啊冇乜點咀嚼，咁對胃又唔係咁好，所以慢慢品嚐。哇，好香啊！佢有少少似我哋西式龍蝦湯嗰啲味。你睇個泡飯咧，好似唔係好熱咁咯，但係超級熱。知點解？佢面頭咧有浸咧嗰啲龍蝦油喺度。係啊，就好似以前啲過橋米線咁樣，睇落去唔熱，但係好保溫。所以食嗰時真係小心啲。佢呢個魚腐咧，好似真係棉花糖咁樣，入口即刻溶晒咯。好滑、好輕同埋唔 heavy 咧食落去。你唔覺得自己食緊魚腐？好輕盈。係啊係啊，好得意個口感。因為佢攞蛋白，其實好似嗰啲梳芙梨咁，其實同一個做法。係，主要你咁樣講完，不過佢係放湯呢個就，所以而家都冇乜點計嘅，都係中西合璧嘅都係。同埋好夾咯，成件事。同埋佢用呢個龍蝦湯咧，其實又唔似我飲中菜嘅整嘅龍蝦湯味，有啲似西餐龍蝦湯味。係啊。咁佢都落到好多龍蝦殼落去煮嘅。同埋咧呢個米通咧，師傅話咧將啲飯咧風乾咗之後，跟住先炸脆佢。所以咧，嗰啲飯嘅風味會更加濃烈啲嘅，係啊，加多啲米通。個湯佢真係用龍蝦湯、龍蝦殼啊打出嚟，同平時中餐有少少唔同，所以我覺得阿師傅有少少 fusion 咁樣嘅。同埋我最中意落多啲嗰啲炸脆米落去，係特個口感同埋香味更加豐富。我覺得今日咧你帶我嚟食咧，我覺得係有個對中菜嘅新睇法。即係平時可能我哋食中菜就覺得尤其是呢度咁傳統嘅中餐廳咧，我冇諗過原來都加咗好多即係中西嘅煮法喺入邊。有西餐元素有啲。係啊，所以我覺得雖然係同一種食材啦，但係咧用唔同嘅煮法又好似唔同嘅感覺咁樣。咁你今日最中意食邊個菜？我最中意食呢個。中意食呢個？呢個我好想帶媽咪嚟食啊，因為好特別啦。平時佢哋都中意食泡飯嘅。OK。但係就冇食過啲咁特別嘅煮法咯。哇！咁一定要單條嚟啦。係啊，多謝介紹啊，thank you。唔客氣。